早晨，今日介紹一個貴州海悅長灘嘅搭式單位，頭排全海景三房，層高係3.3米，每間房都可以望到海景。行入嚟右手邊係廚房，廚房好闊喎，喺呢度可以煮下海鮮餐招呼朋友。跟住行出嚟就係一個好大嘅生活陽台啊，洗衣機擺喺度都變得好晒啦。依家我哋嚟探下呢個全海景嘅客廳，呢度係餐廳啦。跟住客廳直出去，哇哇哇，好靚嘅海景啊！因為呢度下面係別墅區，所以呢度睇海景嘅位置係最靚嘅。因為南北通，所以呢度嘅海風好清涼，坐喺度飲杯嘢，跟住夜晚瞓覺都瞓得好舒服啊！跟住翻轉頭，我哋睇下3間房，睇下個廁所先。廁所好乾淨企理，空間好大。跟住我哋睇下第一間睡房，空間好大，同埋全海景，瞓喺度真係好舒服。跟住我哋睇下另外2間睡房，第2間睡房，哇！呢個海景真係冇得頂啊！瞓喺度聽下海浪聲，真係可以1分鐘入眠。跟住我哋睇下第3間睡房，哇！擺咗一張雙人床，一張單人床，都係有咁大嘅空間，望出去又係全海景，海天一色。